有政黨質疑亞洲電視新股東嘅入股方式，要求亞視交代，又建議政府制定收視指標作為電視台嘅續牌條件。鄭香紅報導。雖然有新股東入股亞視，但係民主黨就質疑入股嘅方式，認為只係吊緊鹽水，已經去信廣管局要求亞視交代。當然我係歡迎阿蔡先生入股亞視啦，但正如我就有質疑，我希望阿張炳良先生講下解釋。而我得嘅消息咧，就每個月只係3-4千萬啫，呢個係吊鹽水式嘅投資嚟㗎。李永達又話，兩間電視台嘅收視率過於懸殊，認為政府喺檢討免費電視台嘅發牌制度嘅時候，應該要加入競爭性嘅指標，要達到一定嘅收視率先可以獲得續牌。如果長期有電視台咁同另一電視台冇競爭嘅話咧，呢個唔應該續牌俾佢，我哋覺得係唔應該嘅。咁對於民主黨嘅講法，亞洲電視話會根據法例去營運，咁政府就未有回應。亞洲電視記者鄭香紅報道。